咁啊，留意翻呢个内银股啊，咁啊，其中一只咧3988中国银行嘅，咁啊，理由系乜嘢咧？首先咧就佢个 P book 好低，市账率咧得0.33倍啫，咁其实咧就几抵买，同埋咧就憧憬中央嗰边咧就讲紧嚟紧有机会可能放松啲啊银行嗰边嘅借贷。係啦，咁有機會又或者啊降存款準備金啊等等呢啲因素，希望咧就協助，即係希望銀行可以放啲水出嚟，然後跟住協助振興翻嗰個中國嘅經濟。特別擔心因為疫症令到個 GDP 轉弱啦，同埋之前一啲嘅打壓措施，擔心影響到個經濟。係啦，咁再加上咧3998自己睇翻啦，佢本身嘅收益率咧講緊有成8.5厘嘅，咁即係話佢嘅股息非常之高啦咁。咁所以種種情況睇嚟啦，咁呢只咧都係進可攻退可守噶啦。有目標價咧，咁啊我會睇可以去到3蚊或者以上噶。咁啊，而家大概咧，我谂2.6啊，2.7呢啲位置啦，可以考虑买入嘅。